DSE 數學科考試究竟我哋要準備入啲咩 program 喺個計數機裏邊呢？嗱，憑藉我咁多年嘅教學經驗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只會入一個 program 嘅啫，就係 simultaneous equations 聯立方程啊，即係一式二式嗰個 program 咧。呢個 program 咧用途非常之廣泛，包括 section A1、A2、section B 裏邊每一個細題咧都有可能有佢嘅存在嘅，所以入咗呢個 program 咧就非常之實際實用啦。咁另外咧，我知道坊間咧好多五花八門嘅 program 嘅。嗱，首先我唔反對大家入，不過有兩個要點咧，我要提提大家。第一，考評局咧而家越嚟越傾向杜絕純粹靠 program 嘅題目，即係話有啲題目可能你淨係識用 program， 唔識計算嘅，根本唔明個課題做乜嘅，其實計唔到嘅。第二樣嘢就係，與其我哋花咁多時間去入個 program， 又要學習翻記翻點樣撳翻出嚟，不如穩打穩紮，我哋俾心機啲溫習，做好基本功，應付千變萬化嘅題目仲好啦。大家話係咪？